我希望屋企個窗可以望到個海。冇得救呢個咁筍㗎啦！買樓啲嘢隨時都得啦，係嘛？佢哋覺得個價可以高啲啊嘛，高而家50%啊！聽我講，你聽我講，你唔好行住啊！但係嗰啲愛嚟俾首期㗎，唔係啊！嗰啲錢我儲咗好耐㗎啦，玩幾日就散晒㗎咯喎，儲埋佢等買樓啊！我喺對面睇中咗個單位，過一排搬過去㗎啦。